中國人嚟嘅，我唔知咩高僧嚟㗎，一班信徒雙手合十，而家度祈緊禱啊！你都要跟埋去啦！你做得好事多，你都要懺悔啊！西藏落嚟嗰啲嗰啲乜鬼嘢喺度啱發食咯，又唔呃人，所以網上嗰啲嘢做花咁咯，呃住都冇晒。羅維講信自己係咪啊？但係做10個位，上講起大公園仔嗰度見到佢㗎啦，成班10幾個啊！又冇冇所謂，我唔知點樣過。